又嚟睇荔枝嘞喎，睇荔枝甩幾多嘢嚇？哇，好多好多，落水啊落水其實落果攞啦，好犀利嘅。有啲粉絲朋友問，依家可以施肥未？我咧就冇施肥啊，我等佢3次落果後，再去施肥，即係等個嗰隻個荔枝啊，荔枝入邊個肉包過荔枝核啦，再去施肥。依家想施嘅可以施少少，冇施多啊。但係咧我就冇施嘅，我扭遲啲就施啦。未甩了，日日去睇果園，嗰啲都係打咗3次壯果囊噶啦，打咗3次嘅壯果囊。所以咧我哋依家係嘛更係施肥咧，就有啲怕嘅會落果咯。所以我哋就要咩啊？葉面補充營養。好多花絲。未備好壯果囊嘅朋友就揸緊時間備好啊！嗱，呢啲冇落得了嘅係嘛？冇落得了啊！仲有，冇怕冇怕，定期補充葉面肥就好有必要㗎啦。仲有啊，未落得了。壯果囊一包係兌水1000斤嘅，30斤水係加15克或者17毫升。呢啲都好大粒㗎啦，一樣落紅橙膏啊，一樣落果啊，見到未？不過我建議大家依家咧，雖然落雨，但係咧就暫時冇施肥咯，等佢個果肉包過嗰個荔枝核再去施肥。我哋葉面補充多啲營養，打壯果囊啊！呢就係果啦，係嘛？仲有好多嘅未落得了嘅。呢啲咪係果啦，仲多過頭啊！